大家好，今日咧，我想做一個蜜糖發手柑，係一個 snack 嚟嘅。咁咧就其實我本身自己唔係好中意 snack，但係我做咗呢個發手柑之後啦，好好食嘅。咁我哋摘咗啲發手柑啦，洗乾淨啦，放喺屋企啦，好香㗎，成屋都香噴噴嘅喎。咁咧中醫嚟講啦，我喺醫學嚟講咧，咁發手柑佢本身咧就有化痰止咳，同埋啦，紓解你嘅壓力嘅。如果你有好大嘅壓力啊，好唔舒服嘅壓力重嘅時候咧，你食佢咧，佢都會可以緩解嘅，同埋對嗰個胃脹氣啊、胃氣都係好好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做俾大家睇啦。OK， 咁咧你可以按照佢嘅形咁嚟切下。一個個。OK， 咁我咧就切好晒啦喎，中字。咁而家咧就煲滾啲水。點解要煲滾啲水咧？因為咧你要出水咧，佢先唔會結嘅喎。咁煲滾啲水啦，咁我就開始嚟淥佢咯喎。OK，咁咧就放落去啦，出水啦。OK，咁而家咧就出下水，咁把嘅發手柑咧就撈出嚟，俾乾滾水放喺度。好，發手柑咧出個水噶啦，你睇，哇香噴噴。咁我倒落呢度下，乾滾水下，乾滾晒水。好，咁咧呢啲冰糖咧我就煲好就攤凍。點解要攤凍咧？因為我要加啲 love honey 啲蜜糖落去下，生蜜糖。咁咧就會有蜜糖發手柑，咁係咁嚟噶啦。OK， 倒落呢度下，倒啲。再倒少少，可以放喺裏邊。好，咁我攪勻嘅嚇，攪勻就放落啲發手柑嗰度。咁咧就倒落嚟呢度嚇。呢度咧就摷勻佢 ，OK， 咁咧你用嘅木鏟攪勻佢，俾佢甜。咁咧就即刻未整得嘅喎，要浸過夜喎，俾佢食摻嗰啲蜜糖咧，又食咗得滲透呢嘅發手柑入邊。咁你焗出嚟咧，佢先清甜嘅喎，又唔係好甜，係清甜嘅感覺。OK， 咁我咧就整均勻晒啦，咁我就俾個紙蒙住佢一陣啦，咁就又過夜 overnight， 因為佢食咗啲糖喺入邊先甜甜，咁聽日先焗下，咁聽日焗嘅時候再 show 俾你哋大家睇。好，琴日咧就俾啲蜜糖水糖漿咁浸過夜咯，咁浸過夜之後今日咧就開始焗啦，咁我除咗你嘅先哈。哇，好香噶嗱！哇，真係食成啲糖喎。OK， 咁我就可以整炒勻嘅之後咧，我就放落嘅呢度焗啦嚇。咁放落呢度焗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整好晒之後咧，咁我哋有放落去嘅oven嗰度噶啦。咁放oven咧，我呢個唔使 preheat 嘅嚇。咁唔使 preheat咧，咁我就把呢啲發手柑啦放咗落去一層咁就得啦嚇。咁我哋吸翻埋之後咧，咁我哋用 boil。OK， 點解呢？因為我有 crunchy。咁 boil 咧，你有 boil low 喎，boil low 咧有撳2下。咁 boil low 咧喺度 boil 啦。咁咧就Stop OK boil low 咧就佢唔會咁黑一陣，咁我就企喺度大概咧就5分鐘咧，我會 check 一 check OK， 5分鐘我就 check 下佢噶啦。
OK，咁咧我而家咧就聞到味㗎啦，咁我哋開始stop 先嚇，咁 stop 咗佢先，咁 stop 咗之後咧，我就攞出嚟咧就反轉下佢，哇，好靚啊 ！OK， 好，反咗之後咧，咁再俾少少，你中意甜就俾多啲白糖咧，因為呢啲都有邊啲糖醃過㗎啦嗬，咁再俾少少糖，咁咧就再抗乾嘅少少就食得㗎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放翻入去哈，再煨5分鐘。OK， 好，咁咧整好之後咧，佢哋係咁樣噶啦。咁你中意再乾少少啦，你哋抗乾少少啦。咁我中意咁樣啦，嗱，咁食啦，好好食啊，好甘涼。我諗提神咧係確實係好好嘅，同埋咧對嗰個喉嚨咧化痰止咳。OK， 好，今日咧就係做到做咗呢個 sample 就係咁樣噶啦。